當大家咧都鼓吹啲打工仔可以北上居住嘅時候，我阿靚好老實咁同大家講，淨係得3類嘅打工人適合北上居住，除非你識得咁樣打破困局，否則好難。大家好，我係阿靚，歡迎再次收睇懶阿黃啊！如果你都有計劃想用利息養活自己，或者想計劃去大灣區退休嘅話，咁就記得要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同我哋一齊進行呢一個計劃啦。近排我發現越嚟越多一啲嘅媒體啦，開始就喺度講話打工仔其實咧都可以北上居住嘅，咁話有幾好有幾好，啲屋又有幾平，啲消費又有幾低咁樣。咁但係其實喺呢一個位，我亦都好想好老實咁同大家講一啲嘢，就係其實某個程度得3類嘅打工仔先適合真係北上居住。咁第一類就係肯定就係可以喺度在家工作嗰啲工種嘅打工仔，同埋返 part time 嘅打工仔。咦，咁你可能呢一刻覺得奇怪就係，喂，咁在家工作就一定得啦，咁點解 part time 都可以呢？咁其實係咁嘅。咁首先在家工作，咁其實你老細有冇要求你身處個位置一定要喺香港？咁你即使拎住部電腦去任何地方，你都能夠做到嘢嘅話，咁其實你離開香港去深圳度住，咁當然冇問題啦。咁我相信呢樣嘢對於觀眾嚟講都係毋庸置疑嘅。咁問題就係 part time 點解都可以呢？咁首先，我嘅 part time 咧就唔會係去到要日日返工嗰種 part time，而係可能間歇性講緊2-3日先返一次工，或者可能一個禮拜就係返2次工嗰啲。咁點解咁講呢？因為其實有時跨境居住咧，其實好考你嗰個體力㗎。咁如果你日日都需要可能預咗成2-3個鐘頭起身，跟住再搭車，其實你嗰個精神咧係會好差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其實返 part time 就已經夠養活自己㗎咯喎，咁當然你可能返2日 part time 嘅話，咁你大部分時間都可能係消費或者煮下嘢食咁樣。咁當然喺深圳度住嚟講，咁就個得益就更加強。但係如果你話你喂唔係喎，其實我返 part time 返到好似 full time 咁樣，咁就梗係冇嘢講啦。因為嗰份工只係人哋用 part time 形式請你，唔係用 full time 形式請你啫。咁所以如果你係返 part time，你能夠即係可能一個禮拜就係返得2-3日，就已經足夠養活自己嘅話，其實返大陸住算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因為其實你最主要嘅消費啊嗰啲啊，都係講緊即係柴米油鹽啊、衣食住行啊嗰類嘅啫。咁如果你唔係一個超級大使嘅人嚟講，咁你喺深圳度住同埋消費，我相信可能會比香港平2/3。好，咁第二種係適合去北上居住嘅打工仔，又係邊一類呢？就係呢份工啊，係可以喺上水啊、粉嶺啊，即係最遠可能大埔啦呢啲區域度工作嘅話，其實都會比較適合嘅，因為始終如果你譬如喺呢啲區域度居住，你租嗰個即係間屋啊或者房都好，你可能租福田或者羅湖嘅話，咁其實個距離都算好近嘅，只係比起我哋平時喺香港搭地鐵多咗一啲要過關嗰啲步驟嘅啫。咁但係你話個時間性嚟講咧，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同埋你需要花嘅時間其實唔會好多嘅。其實你而家過關咧都好快，我相信而家大家都知。其實如果佢個人流唔係咁誇張，真係唔係啲假日嗰啲人流，其實可能講半個鐘，你已經可以成功喺羅湖口岸過到去香港嗰個羅湖火車站，跟住再上車咁樣。
咁呢一刻觀眾可能心諗，哇，咁喺粉嶺、大埔同埋上水打工嗰啲人咪好數。咁不過你都知啦，而家嘅經濟環境其實亦都唔係咁理想，其實冇乜嘢能夠講係永久。所以如果你真係決定北上居住，某個程度你亦都要去即係考慮一樣嘢，就係你份工係唔係可以長久咁做先？定係你都覺得喂，呢份工其實都好唔穩定㗎，有機會可能返3個月就有外勞嚟取替你啊，定點？咁你要諗喎，如果喂呢份工可能喺上水，喂咁你而家返大陸住梗係正啦。咁如果你俾人炒咗呢，咁你係咪可以成功喺返上水、粉嶺、大埔呢啲區域度，即係揾到份工去代替翻你而家嗰份工先？咁如果唔得，咁你又會唔會為咗我點樣我都要喺即係深圳嗰邊住噶啦？我只會咧喺嗰揾工，遠啲去到旺角或者去到金鐘嗰啲，我哋都唔會揾噶啦。即使人工高啲都唔揾噶啦。咁你又係咪可以保證你一定會咁呢？因為呢一樣嘢其實都係一個風險嚟嘅。咁當然如果其實我又唔係話好等錢使嘅，我又有一筆積蓄嘅，俾人啱啱炒咗我唔返工幾個月我都係冇問題嘅，咁另計啦。咁如果你唔係嘅咧，喂，即係餐揾餐食餐餐清嗰啲嘅，好需要揾到一個月嘅人工嚟 cover 你嗰啲支出嗰啲使費嘅話，喂，咁你就要好好考慮，因為冇理由，喂，你真係俾人炒咗個2-3日，跟住之後你去可能金鐘嗰度揾到份工，喂，你點能夠真係可以喺北上居住嘅時候，下下咁樣搭去金鐘啊？可能初頭幾日你都覺得冇問題，捱到，因為即係講緊都係幾日啫嘛。但係長期捱落去呢，其實你唔習慣啦，其實會係好辛苦，好消耗你嗰個精力噶。同埋可能有啲人話，咁我咪上車瞓啊定點啊？喂，冇人擔保你一定有位噶嘛。同埋你搭巴士嗰啲，你可以塞車噶嘛。所以好多時你可能會選擇搭地鐵啊或者火車嗰啲，因為佢即係故障嘅機率係比較低，同埋唔會塞車。咁如果唔係，喂，你下下塞車，你返份新工，人哋都再炒你啦。咁你係咪再揾返另外一份新工先？好啦，第3類適合北上居住嘅打工仔，就係不嬲佢哋返工都可能要成個幾2個鐘嘅，即係可能你係住開大西北你返工咧要去到中環柴灣嗰啲噶啦。喂，咁其實如果我北上居住，可能住羅湖嗰啲，喂，我返去金鐘、中環可能仲快添。咁如果你係一直都係要用咁長時間返工嘅人呢，咁可能喺個心理關口上邊係會好啲嘅。不過你都要確保一樣嘢，就係你租屋可能真係都要租翻啲羅湖口岸福田嗰啲區域，同埋最好就係你唔需要 OT， 因為係有啲皇崗巴士可以搭，但係如果你唔係住喺即係福田羅湖口岸，你可能住入啲橫崗或者可能大運站嗰啲嗰啲位置，其實可能你由呢個羅湖口岸去嗰啲位置都有機會係要9個字或者1個鐘。咁如果你再加埋你需要喺香港搭地鐵，譬如可能由中環金鐘搭翻去羅湖，喂，閒閒地都講緊成即係個零2個鐘嘅喎。咁如果你唔需要 OT 嘅，咁就會好啲咯。如果你要 OT， 喂，有啲人可能真係要 OT 到即係10點零11點，喂，跟住你翻到去，你差唔多可能要多個零2個鐘，你搭到落床，跟住你又可能要比平時再早起，其實都係好攰嘅一件事。雖然好似睇落，喂，同我平時住喺大西北差唔多啫，喂，但係大西北嗰啲有時有啲亡命嘅小巴噶嘛，你都算好快噶嘛。但係你
你譬如你返深圳嘅話，嗰個皇崗嘅巴士係唔會同你亡命噶嘛，同埋你仲要花時間去等嗰架巴士。等待都係一個時間嚟嘅。另外，你都要確保你份工都要幾穩陣咯。因為如果唔係有啲咩醫鬱啊，你俾人炒咗，跟住你有機會你可能要見另外一份工。喂，咁你都要填地址啊。咁你唔通填即係羅湖啊、福田嗰啲咩？咁你可能覺得喂，有咩問題啊？嗰個唔係地址啊。大部分嘅人都會同你講係冇問題嘅，因為都係個地址，但係心入邊唔會覺得冇問題啊嘛，因為會覺得喂，唔係話咁有乜事點揾你啊？雖然其實喂揾你可能好方便嘅喎，咁但係如果我有咁多選擇嘅話，咁我點解一定要揀你啫？除非你特別出眾嘅啫。咁如果唔係嘅話，我可能即係啲 HR 嗰啲會覺得哇，喂，呢條友住大陸嘅喎，掂唔掂㗎？真係有啲疑慮嘅話，其實佢好啦，可能第一轉嘅時候都有機會飛走你。所以話其實北上居住但係香港打工，即係大家講就講到真係好容易啊，但實際做嘅話都有好多嘢要顧慮，唔係咁輕易能夠下決定去做得到。而呢一刻嘅你又屬於邊一類嘅打工仔呢？可能有部分嘅觀眾聽完之後會發覺，哇！我咪就係啲3類嘅打工仔其中一類咯。咁咪真係同我講，我永遠都唔能夠去做到去大灣區退休或者去北上居住。其實我呢段影片正正相反，係想同你講，其實你都可以做到去北上居住呢一個行為，只係呢一刻你需要好好審視下現時你嘅生活嘅狀況，同埋審視一下你嘅財政規劃，並唔係冇可能去進行呢個大灣區退休或者有更好嘅生活模式，只係去延後咗呢一個計劃啫。千祈唔好盲目去跟風。啱啱呢個風氣講緊，哇，北上居住啊，消費好正啊，咁我就要衝去做啦。因為其實你一定要去睇下自己個生活嗰個狀況同埋財政係唔係能夠咁樣做到先，唔係人哋講你就去做。如果唔係，就可能遇到一個情況，就係可能幾年前即係我哋香港都有一個風氣係移居去一個外國嘅地方，咁但係出嚟個預期其實係即係冇想象中咁理想咯。咁但係我覺得冇嘢話啱定錯，只不過可能出嚟個效果唔係你嘅預期。但若果你能夠真係審視下自己而家呢一刻，你真正想得到咩嘢嘅時候，好好望清楚，好好咁計劃，你真正能夠做到嘅機率先會係最大嘅。如果你每個月都係餐揾餐食餐餐清，講真，即使講緊喺深圳住幾平都好，你冇咗呢個每月嘅收入，其實都比較難以生存。所以其實你要知道，有啲乜嘢錢我係可以使，有啲咩錢其實我可以剩落嚟，慢慢將啲錢儲落嚟，然後透過可能唔同嘅一啲投資計劃啊，即係好似你買股票即係嗰類啦，或者好似我咁樣去買基金，然後用基金每個月發俾我嘅2-3次息去支付我嗰啲日常嘅支出。其實如果做唔到呢個財務嘅自由，或者每個月可能有少量叫做收入啩，其實你都好難可以擺脫啲3類打工人嘅情況，亦都好難去真係做到你想北上居住，減低某個成本。即使你可能每個月你去好多日北上消費都好，但其實喺香港嚟講，你最大嘅消費嗰個成本其實就係住。所以好嘅計劃可以為你帶來嘅就係自由。冇計劃可能呢一刻對你嚟講係可能好舒服嘅事，但係如果長遠嚟講，你可能反而失去你真正嘅自由。每日無限咁樣輪迴，直到有一日可能被社會淘汰，或者公司倒閉炒人。
我講緊嘅唔係恐怖片，而係活生生大家都望到嘅真正嘅現實，只係有冇人真係親口同你講。大家有冇聽過李白嘅其中一個名句，就係今朝有酒今朝醉，莫使金鐘空對月。你又知唔知呢一句名句係點解啊？可能好多人都講係及時行樂，但我想講嘅嘢係，其實李白佢屋企係非常之有錢嘅，所以佢日日飲晒酒唔做嘢都係冇問題嘅。但如果你唔係好似李白咁有錢，咁呢句說話就未必啱我哋啲普通市民講啦。好啦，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唔知各位觀眾你哋又係邊一類嘅打工仔呢？留言話俾我聽啦。如果你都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嘅話，就記得要 like、share、subscribe 去支持我哋。希望下次可以再見到你啦，拜拜。